恭喜你！如果你睇到呢一度嘅話呢，你有救啦。我都係因為行到呢一步啊，先至救翻我自己。都係因為呢本書 It all starts with a budget 裏邊教嘅方法，將我喺欠債200萬裏邊救翻我出嚟喎。當時呢，我因為過度借貸去投資買樓。如果你想知道我點樣搞掂呢一筆欠債，記得睇我呢一條片啦。呢一步呢係最緊要嘅一步。一般人叫佢做預算，我呢就叫佢做案件重組，因為呢佢可以將我哋使錢嘅壞習慣呢一項一項咁樣揾出嚟。而家呢我就教你一個快啲嘅方法，點樣去做一個估算。首先呢，我哋要將開支列出嚟，每項作出一個估算喎。譬如話飯錢啦，如果我哋每日係用200蚊，就將佢乘以30日，等於呢就係6000蚊。車費來回如果搭地鐵係20蚊，將佢乘以30日，600蚊。租金啦，同埋電費、電話費同埋寬頻費，仲有買衫嘅開支。如果你唔係赤身露體嘅話呢，我建議呢個開支呢應該係0喎。仲有小朋友嘅開支啦，奉獻。如果你係基督徒嘅話呢，我哋會將1/10交俾神。如果你未去過教會嘅，我建議你去聽下教會嘅道理喎。仲有呢，就係保險同埋交稅啦。然之後呢，仲有就係喺調查裏邊發現冇錢都要去嘅旅行同埋家具都要將佢列出嚟。到最後啦，就係儲蓄。我哋應該將佢排第一，唔係將佢排到最後嘅喎。好似富爸爸嘅教導，我哋應該先將錢俾自己，先至再交俾人。呢個就係佢最大嘅哲學，Pay yourself first 啦。